補翻拍頭先條直播片撳錯勢，一嘢 delete 咗，一嘢 delete 咗添。嗱，佢繼續喺度叉緊電，有燈着啊！熄咗佢，撳下清楚啲。叉電中，最緊要試下部牛肺平板連唔連到佢先。開翻着佢先。開機，藍牙模式。開機。試下部牛肺連唔連到線先。咦，搜尋唔到咯喂！先前嗰個剷除佢啦。哎呀，奶啲嘢喎！個電話連到，呢部牛肺平板連唔到嚟，配對新裝置先。有啦！佢叫做 T65啊！藍牙已連接。OK 喎，成功喎，成功咗咧，就攞自己啲舊片嚟試下佢睇下有冇料嚟啦。頭先係咪播緊嗰條舊片喺邊條啊？係。拉去中間先。播片日啊！咪上嚟台北玩下咯。跌啦！攞個架先。嗰啲油全部攤晒喺度咯。所以我坐低等埋啲朋友啊。掂晒。我啲朋友咁我費事出去等喺出邊好嘢就帶。條舊片刪除咗，而家用條新片啦，唔直播啦，拍條片擺上嚟算啦。拉後少少，大聲少少試下喂。喂，即係丫頭兩啲位丫頭，係丫頭，想跳舞啊丫頭，喂。OK 完成，冇問題。咁一排查啊，有咩再報告啦？大致上都 OK 嘅呢個。好，開箱完畢，拜拜。